40岁嘅钟嘉欣同侄姨 Jeremy 喺2015年结婚之后，先后生咗两女一仔，终回流加拿大定居，专心相夫教子。日前有网民就喺加拿大偶遇钟嘉欣，仲将合照分享去到小红书。除咗大赞钟嘉欣随和又靓女之余，亦都有网民留意到钟嘉欣左右手上面各自戴咗大大粒嘅钻戒。同佢一身朴素打扮比较起上嚟，显得格外耀眼。网民都留言表示好羡慕啊，仲讲话嫁咗个好老公。